好，大家好，我叫 Simon， 今日我會同大家分享一啲嚟緊開 party 會用到嘅一啲美食材料。咁首先呢個就係美國有骨托馬克，另一樣係乜嘢？好似呢一個咁樣，日本岩鹽板同埋呢一個韓牛波，跟我學煮嘢一啲都冇難度，翻到屋企你都做得到。我哋一齊就準備以下落嚟嘅環節咯噃。好嗱，而家我同大家咧分享嘅咧就係點樣去烹調呢一個虎頭扒同埋呢一個岩鹽板燒韓牛牛肋條啦。嗱，首先我會同大家分享咗點樣處理呢一個虎頭扒先。咁首先咧，我哋就要揾呢個海鹽啦，放上佢個肉面嗰度，跟住咧我哋就後面咧就再加翻一啲黑胡椒。好啦，嗱呢嚿咧就係嗰嚿岩鹽板，咁我哋而家咧就放喺個焗爐裡面。咁呢個岩鹽板咧加熱嘅方法咧就用200度，然之後焗佢大概1小時。咁因為屋企每一個焗爐嘅性能都唔同，咁時間上可能會有少少出入。好，頭先我哋已經揾咗海鹽同埋胡椒咧，輕輕 marinate 咗嗰個虎頭扒啦。咁我哋而家已經過咗15分鐘啦。好，咁呢個時候我哋準備定將佢入爐咯。2個蒜頭，咁我哋捽下個烹啦。虎頭扒主角出場啦 ，fat 首先落咗去先。嗱，辣脂肪嗰度咧，大概你用中大火燒熱嗰個烹之後咧，你放落去，大概煎佢1分鐘左右，咁出到嚟嗰個效果咧係金黃色得嚟咧，比較香口。好啦，然之後我哋開始辣佢嗰個肉嘅面啦。咁因應翻頭先教大家煎脂肪嗰個方法嘅話，大概1分鐘到，佢亦都已經有條好靚嘅坑紋啦。好，當佢煎咗2邊嘅時候，我哋要準備定一個焗盤，我用嚟放焗爐。好，咁我哋而家咧就預熱嗰個焗爐，預熱咗佢200度度咧，我哋就大概將嗰個托馬克放入去焗爐，咁35分鐘到，咁出到嚟大概佢就去到 medium。我而家咧就會準備炒定一啲薯菜，將嗰個牛油煮溶晒佢，然之後我哋就可以加入我哋嘅配料。當炒到蒜片同乾葱，你見到有少少 brown colour 嘅時候呢，我哋可以準備定我哋呢度2款薯仔，一款係紅皮薯仔，同埋一種係叫做新薯。咁呢啲屬於好優質嘅薯仔嚟嘅，咁啊做薯菜呢，簡直係一流啊！咁炒完之後呢，我哋就放上一個焗盤裏面，然之後拎去焗，咁就 OK 噶啦。到爆香咗呢個料頭之後呢，咁我哋就將呢個西蘭花生嘅西蘭花就放埋落去，少許嘅雞湯。當呢個雞湯滾起嘅時候，我哋就可以轉埋落去個容器裏面，然之後攞去焗噶啦。好，咁我哋之前焗嗰個虎頭扒呢，咁而家可以出咗爐啦。岩鹽板嘅時候咧，嗱而家已經好犀利啦！大家見到佢完全反白啦。好，咁喺呢個時候咧，就準備定我哋呢一個高潮位置啦，就係將呢一個韓牛放落去啦。反一反先，哇！你睇下色香味，好啦，咁 OK 差唔多，我就夾開啦。咁大家都好好奇，呢個岩鹽用完之後點樣可以清潔呢？我哋就係好簡單，揾毛巾，一條乾淨嘅毛巾，加上少少暖水，然之後喺上面將佢慢慢捽，咁就成個靚翻晒。咁我可以留翻下次開 party 用啦。iBuddies